Hello，係咁又過咗一日啦，過咗一晚啦。今日咧又想煮咩咧？再簡單啲，我喺我嘅櫃咧，個雪櫃咧揾到個豆腐啦，仲有嘅西刀魚啊、魚膠，需要粒雞蛋，應該係日式㗎啦。呢個咧係我細嘅時候咧，我媽咪咧周不時都有整嘅，so 其實都好深入嘅，我都幾中意嘅，因為簡單啊嘛。then 你又可以清蒸10分鐘到啦，你就應該係完成呢個任務㗎啦。OK。Going natural today.記得今日要大自然啊！我差唔多係已經整咗成2分鐘到啦。差唔多係咁樣冇太燶 ，because 依家咧我要攞去焗一焗嘅，so 你焗你可以放到溫度120左右到140，等你焗5分鐘到10分鐘，但係要一節睇咯 ，OK。首先咧，打開，打開啊！豆腐其實咩豆腐都 OK 嘅，你自己中意啊。聽到個叮聲，我頭先grill 嘅咖喱 ，OK。So 首先我中意咧就係破開一半 ，OK。So 我留一個出嚟先，點解咧？因為我要有少少嘅粒粒啊，我唔想太過綿啊。有啲人整到好綿㗎嘛，啱嘛？嗱，有啲膠啊，啲魚膠，咁樣啦，好靚，so 簡單。最緊要咧，我本身咧就滲啲粉嘅，滑啲啊，sorry。跟住咧，我哋鹽唔需要太多嘅，其實，因為本身個魚咧已經係鹹㗎啦。
所以你最緊要搞下佢啦，搞下佢啦。呢一個細嘅時候咧，就周不時幫媽咪做噶啦。嗱，睇到嘛？其實咧佢好容易綿嘅。OK，so 我又唔想整到佢太過綿，所以我就中意留低一半，咁擺翻落去啦。跟住咧，呢個咧你就切粒，切粒。好啦，跟住咧你就撈。因為日本豆腐咧係好容易綿嘅，所以你唔需要太過執着去搞佢。OK， 跟住咧我就再打粒打落去。幾靚，出嚟滑滑嘅，就要擺落去先，擺落去先。OK， so 跟住咧，我又放啲黑胡椒，點解黑胡椒？我中意啊嘛。OK， 就剩餘咧就今日自然嘅今日，我哋咧放少少油。就放多少少先，唔想去黐咁多。好啦，跟住咧用個手揾佢。OK， 跟住咧你就擺落去啦。我哋咧就唔好太過唔好用太過深嘅，我中意用扁啲嘅碟嘅，其實。你蒸出嚟嘅時候咧，呢個靚啲，呢個雲啊，雲片啊嘛。咁你輕輕咁整，唔好太過，唔好撳佢太實啊！全部係要自然去自己去有一個 spread out 啊嘛。數剩翻低。OK。Beautiful， 呢個咧，如果你整兩人份，一日兩人份啦，3個人都 OK 嘅，其實。如果係有細佬哥咧，你就唔好放太多黑胡椒啦，驚有少少辣啊嘛。OK，so 依家咧
就擺落個鑊蒸一蒸。等先啊。So 蒸一蒸咧就6分鐘，記住6分鐘熄火，再10分鐘俾你蒸，就係咁啦。OK。嗱，6分鐘啦，跟住咧，當你掀起個蓋咧，嗱幾靚，嗰啲水咧你要小心㗎。啲水咧，你唔好倒翻落去啊！停翻去，跟住咧熄火，就俾你10分鐘啦。OK，so 依家係10分鐘啦。So 10分鐘可以做啲咩咧？你中意咪炒啲菜咯。OK，so 今日咧我就要炒啲嗰啲甜麥。Olive oil 唔驚嘅。跟住擺啲菜落去啦。其實你個個都中意食咩菜嘅？其實咧甜麥咧好多嘢，如果你有爆公魚仔又好，乜都好，佢是但炒一炒佢，放啲蠔油，放啲豆，跟住到最尾炸啲公魚仔放落去都好香嘅。但係咧，你知道啦，我做啲嘢咧係有我就攞，冇就冇辦法㗎啦。我係完全係靠個雪櫃，我唔知有啲乜。有啲 sesame sauce 先，少少。少少嘅 spicy 邊，跟住蠔油啦，係嘛？蠔油啦，簡單。
少少辣味，OK。啊。揾兩餐咧，大佬係嘛？做人幾簡單咁樣咁就 OK 啦。呢個最尾一個步驟啦。哇！呢個我加油。咁即係豉油，嗰啲葱，薑。OK， so 我做啲咩咧？等我落咗先。呢個咧就你又要滾，跟住我一次過就攞放入嗰邊。呢個咧整一整佢先，跟住咧，倒啲豉油，睇你自己中意有幾鹹啦。跟住咧倒落去金黃啦。我就放少少葱落去，放少少葱，咁樣去啲豉油，轉個火，呢個熄火，睇住啦。跟住咧，我中意好多葱粒，擺啲葱粒。咦，緊要啊！所以啊，就好熱。那，OK。起飯啦！